聽佢講，佢仲我又似係咪女人？大家都女人好似係嘛？喂，唔係我聽佢仲叻過前嗰排嗰個人，前嗰排嗰個人嗰個開早餐嗰個都話見到人哋有講有笑，佢憑個腦就可以諗到人哋出軌，咁我覺得佢對佢老婆都冇咩感情噶啦。我仲難過啊！我啱先咁樣，佢都覺得我勾引佢啊！你死唔死啊？你生小燕，你生到一副勾引人嘅樣啊，冇辦法啊，咪咁我夠黑仔啦，係嘛？多謝一帆風順啊！你有咩嘢同佢講嘅啦？好多人匿名連咪嘅，我一個個連上嚟吓。我唔知道邊個係佢嚟嘅。喺心裏邊唔信佢老婆。好似我啊！個個都生到好似你老婆係嘛？大叔係咪個個都生到好似你老婆？你唔好講呢句話，都覺得好晦氣噶。唔好講呢啲嘢啊！你個死人魚話，小燕你確實勾引人啊！我鬼知佢啫，佢讚我啊！唔係佢問我佢幾多歲嘅，佢俾咗啲線路我，想勾搭上我先得噶。令我試下先，唔係我連下先。喂，你好啊，輝哥，輝哥你唔連咗咪啊？你好啊，輝哥。我啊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唔連咗咪啊？係啊。你點啊？成家人都嫌三嫌四，你做乜柒啊你？你而家仲叫人哋翻嚟，係嘛？你用咩誠意叫人哋翻嚟啊？吓？你係咪男人嚟噶？佢唔係啊，個細佬唔掂噶。你叫晒你成族人，你同佢叫翻嚟。如果你老婆上嚟，我都叫佢就唔翻嚟。你個閪佬嚟嘅，你唔好叫閪佬啊嗱，係嘛？你乜嘢啊你？吓？仲理直氣壯講邊個幫你啊？萬人，我向佢道歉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好真誠你㗎我。道歉有用嘅話，咁使唔使要嗰個？叫人唔得，話俾你聽，唔收成呢成族人嘅啦。你等等先，我睇下。嚟我倒數一下咧，有冇人係佢嘅？唔好出聲，唔好出聲，你成族人嘅啦，你屋企邊個嫌棄過佢嘅？吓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咁鳩智啦！嗱呢度咧，我聽你聽住火掛滾我都未洗面，我同你講，我聽下我火鳩滾嘅。喂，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啊？未嘅，一直都講成家人都係咁講，係嘛？你又係邊個啊？阿蘭，反正唔係佢阿蘭啦。我都知道錯啦。咁唔係阿蘭啊，你攞嚟作死你嘅。都錯，我哋連你自己老婆把聲都認唔出，你係咪佢老公嚟嘅，定係你係三歐白做噶？唉，我係佢阿蘭嘅閨蜜阿紅啊。作死啊！你冇爆粗啊！冇爆粗啊！而家道歉啦！我真係阿蘭嘅閨蜜嚟㗎嗱，阿蘭同我講㗎啦。知道錯呢個人咧真係咧，如果佢同佢阿媽去做一個鑑定咧，可能同佢阿媽為老不尊啊，教子無方啊。如果佢阿媽咧去佢哋屋企門口三跪九拜咁樣咧，八代大轎趕佢翻嚟咧，可能佢就有少少機會。我知道你而家喺直播間㗎啦，你快啲上嚟啦！我唔知邊個，我係女人嚟連上嚟，你係個個叫阿蘭嘅，你死嘅你！上嚟啦，志願姐姐，你叫佢上嚟啦！問題我叫個個人，你一連上嚟，一有未開聲，你就以為人哋阿蘭嚟啦，你死嘅你！因為我好心急啊嘛，我緊張。你好心急，你好緊張，一連上嚟啫，人哋噓一聲啲氣都未出嚟，你就以為阿蘭嚟啊？你就死唔死？下邊嗰個即刻澄清我唔係阿蘭，係咪先？你等等先啊！我只能夠死氣啊，輝哥啦！我倒數一下試下啦，我睇下係咪佢嚟啦？你咪又叫啊嗱，我問清楚先啊，喂，真係都，喂，志願姐姐，我叫佢上嚟啊！你聽唔到佢叫佢係蘭嚟嘅咩？佢係模型㗎，佢唔係佢啊！嗱，佢話佢冇認㗎嗱，佢知道佢嗰個唔係佢老婆啊佢。我講咗啦，我係阿蘭，但我唔係你阿蘭。唔係我個蘭啊！嚇？我講咗啦，我係阿蘭，我個名係阿蘭，但我唔係你阿蘭。你係姣婆蘭，你唔係我個蘭。你唔好出口傷人喎。攻擊先得㗎，你咁樣仲指意你會對你老婆個態度好好咩？你咁都如果你呢個你老婆生咗呢個唔係個仔，你肯定唔會接你老婆唔想你老婆翻嚟。你嫌三嫌四啊，嫌裝，你自己都唔係嫌裝。佢就係知道自己唔係好掂，好唔容易有咗個，咁肯定要攞翻嚟啦，咪點證明佢得？喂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啊，志願姐姐。即係你接頭啊，真係。誒，唔好出聲。喂，你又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我係係阿蘭。蘭啊！係啊係啊，你知錯啦，你翻嚟啦，好冇？呢個係咪阿蘭啊？嗱，俾你自己聽啊嗱。係啊，阿蘭啊，我老婆啊，阿蘭啊。誒，唔好出聲啦，係蘭蘭聲。翻嚟啦，好冇？你而家知錯啊？係我大咗肚嗰陣時，你係點樣對我㗎？你哋逼我打咗個 BB，仲一手打我啊！仲想點啊？你唔好出聲，住聽佢講埋係點樣㗎蘭佢哋。省點都冇同我一齊去醫院啊！出生嗰陣時 ，BB 都出生嗰陣時都冇同我一齊去醫院。滿月嗰陣時咧，你哋一家人都唔見蹤影嘅。依家咧就輕飄飄咁一句知道錯咗，就要我翻去嗰個屋企。即係佢係你陀 BB 嗰陣咧，佢哋冇出現過嘅。產檢嗰陣有冇俾錢啊？
冇啊，都係我自己揾翻啲手工啊，自己去診檢啊。哦，咁你生 B B 啦，生完 B B 啦，生 B B 嘅時候，個滿月都冇過嚟嘅。生到 B B 我就冇去佢嗰度啦，我一直喺我阿媽呢一邊啊。阿 Lemmy，我想問你依家個 B B 有幾大啊？依家咧成歲啦，佢哋個個都要逼我落咗個肚。哦，成歲大啦個 B B。係啊，成歲大啦，依家。咁你有冇？呢一年佢有冇俾過撫養費俾你哋啊？冇啊，食屎啊叫佢！咁咪叫佢，你有冇諗過翻去先？有冇諗過翻去？如果有諗過翻去嘅，你哋要提出條件啊，要佢俾賠翻幾多錢俾你，因為你自己帶大嘅小朋友，依家最艱難嘅時候，最艱難嘅最難湊嘅時候，已經自己捱過嚟啦。你要佢攞出態度出嚟，要翻幾十個，叫佢屋企俾幾十個你。我嚟呢一邊，佢一分錢都冇俾過我，你都冇理我哋老母仔，我都唔想翻去啊！佢哋成日都話我係就係嗰啲嘢，成日話喺嘴邊，佢哋屋企人好過分啊！我都唔想翻去啊！我大咗個肚診檢啊，生細路仔啊，個細路仔咁大啊，佢哋全家人都冇出現過啊，都好過分噶，我都唔想翻去，都唔敢翻去嗰個屋企啊！聽呢個男嘅脾氣真係好好，嗰個講嘢嗰啲聲線真係好好脾氣嘅人嚟嘅。我想問下，咁自從查出嗰個 B B 係佢之後，咁佢有冇俾啲補償你啊，或者之類嘅咧？冇啊！幾時去做親子鑑定㗎？個細路仔出世嗰陣時，出世就去做，一年都冇乜都冇俾過錢去養你哋。行開啦，有誠意，咁叫有誠意咩？咁啊啦，成年都冇養過，都冇養過你哋喎。而家你成日就諗住抱走我嘅仔，因為係親生嘅就諗住要抱翻去啦。咁你點諗啊？阿蘭，你咁善良，話俾你知咩都企硬啊！做身為女人，話俾你知。佢都唔肯翻嚟，我點俾佢啊？咁我想問啊，呢個人哋滿月你又唔去啊？要面對面先俾到錢嘅咩？啊，哥哥大叔，點做咁啊？做咩嚇？係啊，唔可以隔空俾錢嘅咩？打到啊！俾你篤穿咗，外家好惡㗎，佢唔翻嚟。網上轉帳啊！咩叫網上轉帳啊？你點見到佢外家啊？網上轉帳點見啊？我有男咁好脾氣嘅女啊！我想問啊，係養唔到啲咁溫柔嘅女人㗎。人哋點惡啊？惡得過你，想害人命。佢哋一見到我就鬧㗎啦。我咪打叫你好難聽嘅我係鬧㗎嘛，叫你網上轉帳啫喎，冇叫你去人哋屋企喎。你依家啦，銀行轉帳啦，轉50個俾阿蘭啦。咁我哋同你好怨下啫，蘭，翻去俾你見下個仔。佢阿媽仲攞掃把打我咧。我咁善良啦，話俾你知啊。話題好唔好？人哋叫你轉，唔係叫你去屋企。冇咗人嘛？佢唔翻嚟，我點俾佢喎？咩叫轉帳啊？轉帳啊！你咪扮懵啊！你咪喺度扮懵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就算林媽去翻嚟先至俾你咯，好冇？跳邊個翻咗我？話俾你知啊，人哋阿媽攞個掃把棍拍你肚啦！如果係我啊，我攞米田共嚟鋪你啊！話俾你知啊！我同你講啊，阿蘭翻咗去之後咧，佢個餘生啊，都係俾啲男人揸住，佢唔係原裝俾佢嘅。唔係阿蘭，你嘅身體係點樣嘅咧，蘭啊？我係咧身體有啲問題咧，直日咧就係有啲殘跡啊，行路咧唔係好就係好正常嗰種。唔怕㗎。係咪小兒麻痹嗰啲啊？阿蘭唔係個出咩車禍啱先我諗。哦，出車禍可以。我等下俾人哋 cut 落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截個圖先。阿蘭，你一定要企硬啊！要俾佢攞出，佢攞唔到咩所講嘅態度，咩甜言蜜語都冇聽過，一定要攞到。蘭，你翻屋企我哋慢慢講啦，好冇？唔好同佢講，攞錢擺第一位，保障到兩母子先。佢講乜柒都冇用。呢個男人真係好得意嘅喎，啱啱咧就擺人上台，要人哋去道德綁架人哋，一發覺個個都唔幫你，你就話私底下先再講。你咩意思咧？即係擺人哋托上台，大家都唔幫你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成家跪喺廳門口求阿蘭都不為過啊！人哋受壓力啦。各位女神，我係阿紅啊，等陣先。各位等陣先，我講下阿蘭妹妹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嗱呢個男人咧唔理佢俾幾多錢都冇翻去啦，因為佢屋企嗰啲人品有問題，佢哋屋企咧就應該絕後嘅。我哋有福之人唔應該入無福之門，即係咧。係啦，冇錯。你一定要即係呢個小朋友咧係你個福星嚟嘅，即係你屋企人如果企喺你嗰邊嘅，佢會照顧好你個小朋友。呢啲人咧就應該絕後嘅，我哋唔好理佢。如果以後你可以咁樣教人哋㗎。
我就係咁樣教人哋吹啊！點解你咁可以咁樣對人哋㗎？嗱，呢啲人佢唔配嘅，佢屋企人就係絕後就係啱佢哋噶啦。你聽我哋講，以後如果呢個直播間應該有好多人識我嘅。如果你需要男朋友，我可以介紹我細佬俾你，因為我細佬咧佢係32歲，都我哋可以照顧你個小朋友，照顧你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我唔識你喎，死佬你邊個嚟㗎？唔啱佢哋喎。我係永恆。哦嗱，如果你有咩需要嘅咧，姐姐幫你，我可以認你做阿妹。但係呢啲人咧，你千祈唔好去，因為小朋友係你自己生嘅，你要諗下當初人哋點樣侮辱你嘅。我哋做人要有骨氣、有志氣，留翻佢哋屋企一家人攬住慢慢。我連上嚟真誠道歉嘅，你哋咁全部都咁樣講法，真唔啱誠喎。花刀啊，真你嘅誠。誠意喺邊度啊？你嘅誠意喺邊度啊？你嘅誠意只係擺人哋上台，叫人哋逼佢咗冇，發覺大家都唔幫你，你就話私底下再講，呢個就係你嘅誠意啊！下陣我翻去又要幫你阿媽做家務，我都唔想翻去啊！我知道我係對你唔住，咁當時我都俾自由蒙蔽咗我個心咯。咁你而家睇到個細路份上，你原諒我啦，好冇？我想問下呢個叔咧，你點解可以做到成年都唔理佢兩仔乸嘅？一出世就已經係知道咗係你嘅仔啦，點解做得出你成年都可以唔理佢哋嘅？嚇？你同呢個因為老婆係因為相隔咗兩個地球咩？你先聽佢講，你先佢點狡辯先。你先聽佢點狡辯先。你講啊！係因為佢唔翻嚟，所以我先就唔到責任啫嘛。你唔可以轉帳㗎。你翻嚟，你唔可以轉帳㗎。你哋冇綠泡泡㗎。我唔係狡辯，我唔係狡咁你哋冇辯。資㗎。我就問你冇過去嘅咩？點俾錢俾佢啊？你唔係冇綠泡泡嘅咩？微信嘅咩？冇支付寶嘅咩？你哋冇綠泡泡嘅咩？咁點算啫？係咪？你話乜嘢啊？你話乜嘢？你啱先你講埋啱先嗰句，我啱先我唔想講嘢嘅。你話乜嘢啊？俾錢佢外家。如果我咁樣就俾咗錢俾佢，佢將嗰啲錢俾晒佢外家，咁又點算啫？咁你咪俾咯，嗰日佢嘅自由。我都好無言嘅。如果咁樣如果係咁啊，蘭啊，你轉咗啲錢你好似永恆咁啊，俾佢冇翻去啦，佢俾幾多錢你都冇翻去啦，冇用㗎。如果佢俾咗錢，佢仲計住呢啲錢啊。佢外家攞走晒啫嘛，冇樣。你邊隻眼見到嘅先？你邊隻眼見到嘅先？你又係好似你啱啱咁樣諗靠估係咪啊？嗰個工廠有男人，佢就會咩係咪啊？你又靠估係咪啊？佢冇出血，佢就之前亂搞過，又係靠你自己腦補係咪啊？你答我啊！擔心嗰啲錢便宜佢外家啫。你見到未先？你有冇證據先？但係淨係靠你自己腦補先。你咁中意腦補嘅，你一係去寫小説啦，喺度講咩啊？自我感覺良好，好自戀嘅呢個男人。我寫小説啦，咁中意腦補。cut 咗先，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佢好自戀㗎。你話死唔死啊？cut 咗先。唔好話佢自己唔俾人督穿咗，唔好意思。唔好再真係冇計唔好住語言識別唔到翻過去。之後咧，佢會你嘅餘心都俾佢成日時不時係落你，唔係原裝俾佢㗎咋。呢件事一直會永遠係一條刺。佢係啊，而家呢個永遠一條只不過係因為真係冇。因為我唔係想做單親媽媽，就係咁嘅家庭真係令我自己辛苦啲，都唔好入呢個家門。冇辦法佢。哋冇銷售。冇辦法，我等下連翻佢哋上嚟啊！我隔一陣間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俾台啊。唔好意思，準備廣告啊，非常之抱歉啊。唔好意思，姐姐仔，我閉咗你哋咪好唔好？好。嗱，人哋都願意，人哋都理解我噶吓，人哋都理解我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幫我擺幫我上嗰個上一個福袋吓，上一個福袋。阿梁仔啊，你幫我連埋你自己上嚟啊，幫我上個福袋啊。然之後咧，而家冬天咧，你哋嘅雪